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力，歡迎嚟到圖表派。今日2026年5月4號星期一，我哋一齊嚟回顧下大市嘅走勢。首先有個免責聲明先。OK，我哋開始睇睇美金。美金就 OK，佢 retest 完前底，係啦，咁繼續回測呢啲位置落，延續落。咁短線我就睇佢向下延續嘅，係啦，因為佢回調力量比較弱，呢度回調力量比較弱。咁我睇佢延續落去多，咁就有講過啦，睇呢會唔會有機會啦，呢啲會唔會有機會做啦？跟住日yen有支大陽燭上咗嚟，有個小整理，係啦，咁大家就小心留意佢可能會向短線向上升，係啦，佢整理完咧就有機會向上升。咁首先就睇翻呢一關嘅支撐佢守唔守到啦。如果佢企穩呢條支撐之上就向上睇，如果佢落翻嚟，咁有機會就夠延續向下嘅，係啦。咁就日 yen 就係咁樣啦。S&P 500咧個走勢繼續延續走高啦。呢一關支撐守住咗，係啦。呢一關支撐，sorry 開錯咗，呢個係 S&P 500係啦。S&P 500呢一關支撐守住咗，跟住咧呢度有一個小假突破，呢度見到一個小假突破，係啦。咁就打完，跟住就向上延續。咁要短線就睇翻呢一關支撐位置就7180，係7180。而家就做咗一個小嘅調整落嚟，係做一個小調整落嚟。如果要 long 嘅轉勢位呢一度係啦，睇翻前頂呢個位置轉勢向上咗就代表佢短期入轉勢，如果唔係就向下回調多，有機會繼續震落去，跟住一嘢就抽上去。S&P 應該係會咁樣走。跟住納指企翻起前面嘅支撐位置啦，係啦，突破完上嚟呢個區間整理，突破完上嚟踩穩，係啦，再向上突破延續，咁就睇會唔會可以繼續踩翻前頂延續上。跟住恒生指數有講過佢破咗趨勢線，破埋前頂回落嚟，係啦，呢日即係三四回落嚟，跟住 gap up 上去，咁就講呢啲有機會轉勢向上啦。咁佢今日就向上高開，跟住做一個回調調整，睇下可唔可以守得住前頂呢啲位置，就繼續踩穩腳延續上去，係啦，呢個係恒指嘅睇法。咁如果守唔到呢一關，就有機會回深少少先再上啦。但係普遍係睇上多嘅，係啦，恒生指數係睇上多嘅。跟住上證頂住前方阻力位置，係頂住前方阻力，咁佢依舊係一個橫行，係啦，有機會咧佢開係腳向下可以喺度整理嘅，係啦，咁就等佢突破咗先做啦，可以。黃金就頂住前。黃金頂住前底，跟住收翻落嚟。黃金頂住前底收翻落嚟，咁就行緊一個震盪區間，繼續行緊一個震盪區間。咁佢個區間會比較大，咁呢一條線表啦，咁就個區間比較大，係啦。咁佢睇落係破趨勢線，但係佢係一個呢啲一啲整理，係啦，佢有機會繼續延續落去。咁如果要睇升嘅，就要破翻企翻喺上面支撐4670呢啲位置，先可以繼續睇上。如果唔係，我會偏向睇跌多嘅。暫時短線係偏向睇跌多，跟住回調落，係啦，我會覺得黃金嘅走勢回調落多，因為佢大圖睇翻個大圖嘅走勢，佢係撈一撈一路撈 high 咁樣落，係啦。跟住睇翻油嘅走勢就破完前頂啦，跟住 liquidity 清咗落翻嚟，破埋趨勢線，跟住有一支針收咗支針好靚嘅頂住翻趨勢線落嚟啦。呢個有機會一個轉勢，大家買油嘅留意翻呢一個位置，有機會一個轉勢咁樣延續繼續落，係做短線做回調先有唔出奇，因為呢一個有機會係呢啲針有機會驗證一個假突破啦，係有機會驗證一個假突破啦。
咁佢仲要 retest 翻條趨勢線，係啦，一個 point、兩個 point、三個 point，咁比較緊要啲，係啦。咁我覺得短線佢應該會回翻落去around 98蚊，或者再深少少94蚊呢啲位置，再睇佢一個咩走勢啦，係啦。呢個係油。跟住比特幣，比特幣到咗阻力位置，咁我哋都有講過啦。我睇呢一關8萬蚊嘅阻力到咗收翻落嚟，咁依家支撐位就綠色呢度啦，73000啦有講過，跟住一直守住嘅，咁個阻力就8萬到咗收翻落嚟，一支針係啦，一支針，咁就短線上俾條趨勢線佢係啦。如果未破趨勢線，就睇升先，係啦，繼續踩住上睇升先，係啦。跟住如果佢破趨勢線，先睇有啲咩 set 可能向下回調。就咁以太幣比較弱，都係頂住翻前方阻力啦，咁冇變過，都係呢一關阻力。咁佢就可以繼續落去嘅，咁就跟翻比特幣嘅操作啦。咁但係短線趨勢線佢呢度係破咗。咁佢一支大陽燭上嚟破咗，有成交嘅，見到有成交。咁佢呢度夾爆咗先，有機會 retest 上，係啦，會有機會佢開始走強勢。咁就短線就偏向睇升少少嘅，係以太幣我比較睇升少少嘅，除非佢會一支大燭落翻嚟，咁樣向下走，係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先，好多謝各位。